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補翻呢兩個 drywall 牆窿。首先將水管套上 insulation， 同埋換埋保溫棉，咁樣冬天水管就冇咁容易結冰。保溫棉上邊有好多玻璃纖維嘅，所以我哋戴咗面罩同埋手套啦，嚟保護皮膚。然後將之前移除嘅 stud 再裝上去。因為呢個位置比較靠近天花板，所以從側面上螺絲咧就比較難嘅。我就從正面嚟上螺絲啦，然後就將 drywall 固定喺 stud 上邊，咁樣就會比較牢固一啲嘅。第二個牆窿因為右邊位置係冇 stud 嘅，所以我只可以用一條木條嚟固定啦。我試咗幾次，牆邊呢度咧都係好難上到螺絲嘅。咁因為可能係裡面有金屬嘅 drywall conduit，咁我只可以從另外一邊嚟固定啦。下一步咧就係用 compound 嚟修補啦。咁用 drywall mesh 咧，compound 會比較容易牢固啦，同埋牆嘅罅隙會比較容易修補嘅。咁我先抹一層嘅 compound，然後再放 drywall mesh， 咁樣就比較容易牢固啦。第二個牆窿我修補同埋打磨咗3次，因為我想盡量讓佢光滑一啲。第二個牆窿咧，因為我會將櫥櫃安裝翻去，所以我確保牆窿已經補好啦，我就冇仔細咁打磨啦。咁最後我就留翻油漆，安裝翻好櫥櫃，咁就完成得啦。其實過程都係好簡單嘅，我做得到，你都得㗎。